琴日爆胎，今日落雨啊，要繼續踩去吳市啊！離開廣島前咧，有幾個地方一定要睇嘅。跟住連人帶車上呢隻渡輪啦，真係好靚。跟住然之後再食下啲廣島燒啊，定好好食。然之後就當地人一齊飲酒啊，竟然俾揾到一間咁嘅酒店，好神奇啊！Hello，我係 Osman。咁咧，我覺得踩單車旅行先真正旅行，自駕遊可能只有交通啊，唔信你睇落去就明。咁首先咧，我會喺九州小倉四國再去大阪，全程500公里度。今日行程咧就廣島去吳市，再坐船啦去四國。哇！咁尋晚咧我踩到廣島已經好夜啊，朝早再執行李嗰陣咧，隻腳係完全係仲係好攰咯。我咁重新綁好啲行李之後咧，基本上覺得 ready 啊，但係點知一出門嗰陣時，落緊雨喎。不過今日唔係鬥快，最緊係安全到啊32公里嘅吳市啊，同埋一定要上到船。係。Yeah. I will give you 5-star review for very nice place there. 啱啱咧個房東咧就叫我起身俾踩單車之類啊，都幾好。廣島呢個城市咧都好特別嘅，一個令人幾傷感嘅地方啊，因為之前廣島越爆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參觀咗呢度嘅。呢個咧就係個和平鐘，咁大家都感受到嗰個嗰種嘅敲擊聲嗰種嘅，我都唔識講。你喺嗰個環境度會 feel 到係一個好和平嘅 feel 咯。咁啊睇完個鐘之後咧，我就去咗個廟師人啦。咁佢哋排咗好耐，我排咗大概1個鐘先入到去。個廟師人我覺得大家要入去感受我，所以我就影咗少少俾大家睇。離開咗和平公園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要調整心情啦，因為真係都幾 sad 㗎嘛。咁啊，去咗個市集，咁我嗌咗杯手沖咖啡，因為日本啲手沖咖啡就幾出名㗎嘛。咁其實咧，你喺度揀好多唔同嘅好啊，咁我都係揀翻個 house coffee 算啦，因為好煩。好，飲完咖啡咧就要食廣島名物啊，廣島燒啊，廣島燒幾正，有麵啦，有蠔啊，仲有好多嘢。而家就好幾大隻，哇！真係好食。但大家隔住個 mon 都可能聞到，真係真係好香，唔係講笑。食完呢個，我相信我有足夠嘅體力去再去飛呢30公里路程。我開始離開咗市區啦，咁呢度係一個單車徑啊，都真係幾靚。哇！終於見到個單車人士啊，佢踩得好快，我真係追唔到。我起碼追咗10分鐘都追唔到。Coolie OK Coolie。はい喺度。ずっとまっすぐです。ずっとまっすぐ。OK。はい、攞個晒。可能我太廢啊！佢真係好快啊，起位我係唔夠佢抽啊！其實我都同佢踩咗大概20分鐘到啊，咁啊最後我到我呢個位啊，佢就踩到啊。咁咧呢個直區咧係吳市嘅到海邊啊。不過呢最後呢段路咧都有少少危險啊，因為條路咧幾窄啊，同埋好多大貨車，因為全部都係要，因為避免拉龍咧，所以我久唔久會停一停啊，同埋可能啲貨車都係趕住去碼頭落貨。哇！今日行程真係好緊湊，好豐富。咁咧就到咗我最後2個景點啊，就係大和號博物館啦，同埋呢個嘅海上自衛隊博物館啊。如果大家咧去到廣島咧，可能你哋可以租架單車踩過嚟，都個零鐘來回3個鐘都幾好玩嘅。2個廟師我都覺得值得嚟。不過咧，我就影咗少少 footage 啊，大家我諗自己嚟感受係最好。咁呢個係潛水艇啦，咁佢哋模擬翻佢啲瞓覺床係點樣啊，都幾逼下嘅真係。咁呢個咧就係真係一個潛水艇嚟嘅，咁啊改建咗啦。不過我覺得呢個位咧係幾值得睇，因為佢呢個部分咧就真係一隻潛水艇嚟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睇下當地人如果喺潛水艇裏面翻工都幾辛苦，真係好逼裏面。跟住佢咧都有啲canteen俾你睇下佢哋食啲咩，或者都幾正嘅。不過睇落去真係好好食嗰啲咖喱。跟住下一個景點咧就係大和號博物館啊。
如果大家對啲軍事好有興趣咧，可以去呢度咧有個真正嘅海軍基地啦。咁咧會久唔久會開放，不過我時間較唔啱啊。咁啊大概1500 yen 度，同埋都幾 interesting， 我覺得可以睇下啲海上自衛隊。咁大和號博物館嗰邊咧都話題都幾爭議性啊，咁啊講下點解日本會發動二次世界大戰啊，或者佢講佢以前啲打仗啲嘢嘅，咁都好多嘢睇嘅。不過就咁時間到啦，咁啊去咗坐船啊，去四國啊準備。其實咧廣島咧有船直接去吳市，不過我選擇可以踩下車啦。咁而家踩都盡量踩嘅。咁啊呢隻船就有一間公司叫做有幾隻船，所以大家都要上網睇下。咁啊單車咧，如果你係入袋咧就唔使錢嘅，我而家就俾多500 yen 嘅啫。咁車就貴啊，好似嗰啲私家車大概都要1萬 yen 到啊。咁點解我會搭呢隻船咧？因為隻船真係好大嘅啫，可以入樓上啦，有啲休息區啊，有遊樂場啊、餐廳啊、紀念品啊，咩都有，同埋都真係幾舒服喺船上面，可以睇下日落啊之類呢啲嘢。為咗瞓覺都幾好瞓，你睇上面個甲板幾靚，你睇下啲人跑出去影風景，隻船一開咧，成個節奏好似慢咗咁樣，終於唔使睇車啊，咁啊可以欣賞下咯。呢個叫瀨戶內海啊，個風景都幾過癮。而家就去食嘢啦，落去。咁船上面都好多嘢食嘅，有啲烏冬啊，之類嘅。不過我又唔想食湯麵喎，我就整咗個擔擔麵啦。因為日本擔擔麵都幾正。Excellent taste, yeah. But it's very cost, a bit expensive, 4,000 yen per person and 500 yen for the bike, and approximately 30 euros something. 哇！而家好緊張，我第一次去四國嘅。啲人話四國就好似係去咗昭和時代日本咁樣啦，唔知到底嗰邊係點樣嘅咧？我哋知係比較鄉郊嘅一啲嘅地方。咁我 book 間酒店咧就係12點先可以 check in。咁啊，因為平啦，二嚟呢度係冇乜酒店啊。如果最近一個正常嗰啲叫做 business hotel 嗰啲咧，大概要我記得係踩多10幾公里，我都唔想再踩嘅。跟住去到咧，佢話唔好意思啊，冇得 check in 喎。咁你會點做咧？大家可以下面留言同我講啊。咁啊，我就一個另類啲嘅做法嘅。咁可能會諗去網吧咪得咯，日本咁多網吧。但係呢度係四國啊，係比較鄉郊嘅地方。你哋可以下面留言同我講下你哋會點樣做。好，咁我開估啦。咁我去咗間酒吧，我本身想去 Izakaya 隻居酒屋嘅，但係咧有啲遠啊，來回要成20公里。咁啊，試下日本嘅酒吧會點咧？咁日本酒吧有佢獨特嘅文化，通常會好細間咧，有啲台啊，咁可能坐幾個人啊。跟住咧，只要一個唱歌，基本上佢會遞支咪俾你隔離，咁輪住一排咁樣5個人就輪唱一首歌。咁啊，唱歌唔使錢啊，但係我估唔到呢度係由英文歌定有啊，但係最估唔到係有廣東話播喺入邊。咁你睇下裏面都係有 Beyond 啊之類啲歌啦。跟住我俾人屈咗，又唱咗 solo 啦。啱啱從左邊嗰位先生咧，係一個日本嘅工程師，咁以前佢就英國讀過書啦，所以就都識啲英文嘅。K 可以咁樣有繁體字，跟住咧陳奕迅有 Beyond，すごい。拼音係咩咧？哦，冇王傑嘅。快樂不知時日過啊嘛，已經到12點啦，玩到12點幾，我去咗翻酒店 check in 休息啊，因為聽日又要繼續踩啊。跟住咧，其實呢間去到先知係一間時鐘酒店嚟，整個 room tour 先啦。間房係好大，我諗都有500-600
甚至乎7、8尺添啊！真係有自己獨立嘅微波爐，你基本上係唔使離開間房都有好多嘢玩。都發現咗一啲特別嘅 equipment 啊，你可能見到嘅，都費事講，費事俾人黃標點斷啊！咁聽咧，我都會繼續喺四國踩啊！咁四國我都唔 expect 會踩得咁多米數，因為真係全部山路啊！呢度。